鐘。好嗱，而家開始。嗱，今日咧就係記住兩句説話：談天說地，聯誼聊天，乜嘢都可以問啊，甚至乎即係話我間中咧可能會同你哋講就係話，喂，呢個問題超越咗即係某即係專業服務嗰類型嘅問題嘅話咧，咁咧我唔會喺學會裏邊答，因為太專業啦，即係直頭問到算命裏邊某些好專業嘅嘢啊，又或者係風水裏邊某些好專業嘅嘢咧，咁我好難會喺即係每個月4個問題裏邊包括喺裏邊嘅。但係咧，今日你哋係可以問嘅，咁咧就只有2個鐘頭。嗱，咁我咧就盡量咧就話，如果你真係要問到好深入嘅命理問題，我只有靠我徒弟咧就幫我喺後邊排盤。咁我睇咗之後，咁啊盡量希望能夠答到幾多就幾多。但係一樣嘢咧，但係你哋大家都要為咗其他未問嘅人嘅時間。嗱，我淨係俾2個鐘頭你哋啊。咁因為咧喺入會之前，我曾經咧就 set 咗個 condition 咧，就係話我係希望咧能夠係每一季最少同你哋見一次面，係免費嘅。咁其實咧Fiance 咧就都曾經建議嘅，師傅不如第一次做隆重啲啦，做有紀念性啲啦，咁咧就去揾一個細細地嘅西餐廳或者係法式餐廳，咁啊同你哋大家一齊食餐晏啊，或者係點樣樣，咁咧我可能會考慮啦，下一次都會係咁。但係點解今次我強調唔去嗰度咧？因為咧我要承諾俾你哋，即係我同你見面咧係免費嘅。下次要你哋自費，每人出翻自己嗰份咧，咁我會預先問下你哋，即係我會同你哋傾嘅。不過咧，就算點都好，就算下一次真係要夾錢啦，夾翻自己嗰份，一樣嘢就係你哋唔使夾我嗰份。我出翻自己嗰份，唔好唔得唔使，OK。呢個係我對你哋嘅承諾嚟嘅，OK。嗱，咁啊隨便發問啦，好攞咪，嗱，盡量大聲啲嚇，希望咧希望可以錄到聲。Okay. 其實我諗好多人都想問嘅就係而家或者暑假8、9月呢段時間咧，去旅行日本、台灣係咪比較危險？嗱，咁啊大家都睇到啦，日本咧就係啱啱咧就有個7.1級地震啦。咁咧就聽講話咧就8月8號，即係7、8號之間啦嚇，又話有個超級即係颱風王啊，嗰個海豚大咩啊？大海豚啊，黑海豚係啦，又話會嗨到嗰邊，跟住都有話嗨埋台北嗰邊嘅。咁咧不過咧，我哋咧就因為個風咧好古靈精怪，成日都轉方向嘅。咁咧就而家好多嘢咧，天文個預測咧都係靠 AI。咁啊上一次個 AI 咧都唔係咁準確啊，都有少少偏差，係咪先？去到最尾都屈屈地啊，咁個風向。咁所以咧唔好咁快肯定住。不過咧就係到今日8月2號為止，我頭先都有睇天氣報告，就係話仲未變嗰個方向。咁即係話都係直吹日本嗰邊啊，同台灣嗰邊都有關嘅。咁好啦，咁其實咧我係好早已經提醒好多人咧，就係暫時真係唔好去嗰個地區，因為咧嗰個地區真係熱門嘅受災區嚟嘅，唔去就唔去啦。除非我成日都係依句説話嘅，冇得揀就冇得講。咁
咁都要去㗎啦，唔使揾食啊！咁但係如果真係好多餘、好額外，唔係必須要嘅，咁暫時咧，我建議咧就唔好去嗰個地區住，因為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㗎，我自己做嘢咧，一去到自己個思維咧，我就會即刻問自己有冇咁嘅迫切性，有冇咁嘅必要性？如果真係有必要性嘅話，唔做唔得嘅話，咪做咯。但係咁我都有權揀幾時去做噶嘛，就係睇嗰個迫切性啦。如果你能夠問自己呢兩個問題又解決到嘅話，咁你有好多嘢咧就心安理得啦。咁我哋做人好多嘢都係要求個心安嚇，好過咧自己後悔，唉無端端搞笪啦，可以唔去噶嘛，冇人叫你去㗎。跟住又話可以唔使咁急去㗎嘛，咁樣嗱，最緊要咧，我哋人生咧必須要首先要解決呢兩樣嘢。咁好似啦，由你哋入會到而家，我一路都教你哋嘅就係點咧？就係一定要點咧？唔好累積自己嘅衰運。點為之唔好累積自己嘅衰運咧？就唔好成日犯錯誤。咁我哋點知道咩叫做啱咩唔啱？好簡單，我已經俾咗一個好明確嘅指示你哋，就話盡量多啲跟住通勝去做嘢。通勝咧係教咗我哋好多嘢嘅。我唔記得有冇同你哋講過，其實通勝咧就係一個天道嘅軌跡嚟嘅。係我哋老祖宗咧，經過好多錯誤嘅經驗實踐，衰過跟住 mark 低落嚟。哎呀，今日有呢粒星，我就係好多人都係衰咗喺啤手上面，咁佢就記錄啊。咁咧就以我知道咧，就係秦朝嗰個年代已經有建除十二神。咁即係話嗱，建除十二神，你哋知唔知道係乜嘢啊？即係建除滿平定嗰啲日子咧，今日係破日，聽日係成日嗰啲咧，係每12日重複一次，每12日重複一次，就係有咩馬王堆出土嗰啲嘢咧，都有記載咧，就係秦朝嗰個時候都已經有記載建除十二神㗎啦。咁即係話，其實好耐以前，中國已經有老祖宗咧，佢哋將佢自己嘅經歷、經驗、衰咗個嘢寫低落嚟，咁啊成為一本歷法，咁啊相傳到而家。咁所以咧，我自己都研究咗歷法咧，都有幾十年㗎啦。咁我就會將我自己喺歷法上邊嘅心得講俾你哋聽。咁唯一一樣我就係希望就係唔好再衰。咁好啦，因為我依個學會個題目係天天好運啊嘛。咁我哋唔知道點樣去做啲嘢係可以令到自己好運嘅喎。咁起碼我一樣嘢知道嘅就係唔好犯錯誤，犯咗錯誤就係行衰運，唔好再去犯錯誤啦。如果日積月累，呢個衰運咧就越嚟越厚，越嚟越大。咁我哋點清除啊？只要我哋由今日開始減輕自己個衰運，咁你就唔使擔心，自然有好運嚟㗎啦。起碼唔衰先啦，係咪先？都好過遇到衰運啦，係咪先？咁即係話原來咧，我哋想去做啲嘢係增加自己個好運嘅，難，真係難。咁老實講啦，做人梗係難㗎啦，尤其是想發達，啱唔啱先？好啦，想唔衰咧有辦法嘅，真係嘅，有好多人係積聚咗好多經驗。尤其是我喺呢幾十年咧，我自己都有好多經驗啦。其實想唔衰咧，係真係有辦法嘅。有好多人咧係暗馬底，即係
鵪鶉咁講唔出口嘅，都係又係自己攞嚟衰啦。不過講唔到出口啫嘛，係咪？唔通講俾你聽啊？唔通賣廣告啊？哎呀，我今日又自己攞嚟衰啦，咁係咪先？好啦，其實我係好完全知道你哋嘅心裏邊諗啲咩嘅。好，第一，我就係必須要教你哋唔好再衰，唔好再咁衰。OK 啦，係咪先？係要慢慢學㗎。嗱，我預計咧，你哋成個課程咧要學幾耐？學3年。因為我有大把嘢教，我有足夠材料教你哋3年，我好有信心。所以咧，我就開一個學會，為期3年。其實咧，我講真一句，其實就係3年半。真㗎，我係唔介意計嗰6個月，嗰個6個月我哋唔好計。總之，我就係定2029年12月31號為止，暫時啊。咁啊，到時候如果你哋大家好想延續嘅話，咁咪留言俾我咯。3年後嘅事，我哋我唔即係唔需要咁快承諾住，但係我起碼今日承諾咗你哋一件事，就係我呢個學會咧一定會維持到2029年12月31號23點59分。OK， 好，第二個問題問啦，攞咪，唔使客氣㗎嚇。我想問咧，點樣有財又有富啊？嗱，好啦，其實咧亦都係講過㗎。我喺未夠呢2個月內咧，都發咗成40幾篇講義俾你哋嘅。首先就係必須要了解自己個命先，去了解咗自己個75% 先。財與富就係俾個75% 定咗㗎啦，冇人能夠改嘅。我見到咁多得道嘅師傅上乘嘅風水師一路都喺度破解緊呢個75%，但係冇可能，因為點解？呢75%咧係牽涉到好多所謂嘅因果啊，大宇宙控制咗我哋自己本身命格嘅5行成分啊，各樣嘢。但係咧，我喺咁多年咧又發現到原來人生除咗呢75% 之外，仲有25%，我稱佢為做潛能，即係潛質。例如一個攞金牌嘅運動員，如果佢未經過一個教練去訓練嘅話咧，佢係冇可能成為金牌嘅運動員嘅。咁嗰個金牌嘅教練咧，佢就係有方法去逼嗰個有潛質嘅運動員去發揮佢自己本身內在25% 嘅潛能。咁好啦，就逼出嚟。咁當然仲有一樣嘢好殘酷嘅，每個人都有25%，但係咧唔係個個人都逼到出嚟嘅。有啲人逼到10，有啲人逼到15，有啲人咧發揮到淋漓盡致25%。咁真係又要睇另外一個自己嘅努力啦。咁記唔記得我又同你哋講過，後天嘅努力要靠3個力？有冇講過啊？知㗎嘛，係嘛？原力。嗱，原來咧原力咧係已經係俾西方科學咧係承認確定呢個力係好大嘅。跟住就係念力，跟住動力。你唔好瞓喺度講嘢啦，齋托冇用嘅。許咗願，立咗念，即係個念出咗嚟之後，就要去動，去實踐。嗱，咁你就有機會去將自己暗藏嗰25% 發出嚟。其實
我嚟嚟去都係喺度明示暗示叫你哋去點樣發掘自己呢25%嘅。我最近開一個叫做招財風水班，裏邊我就係講咗人生有10個力量，有10個大道理，係愛嚟咧俾你哋去啟發點樣去發掘自己嗰25%。嗱，金牌教練已經喺度咯，咁你都要練習㗎，係咪先？唔通叫個教練同你一齊練習？教練邊度有氣啫？咁好啦，咁練習去實踐動就係要靠你自己啦。如果你連呢樣嘢都想我幫你動埋嘅話咧，咁我講俾你聽，你輸緊，我係唔會睬你嘅。明唔明白啊？好，答唔答到你個問題？好似答到少少啫，係嘛？未答晒係嘛？再問。富與貴啊嘛，富與貴首先要睇75%。如果呢75%決定咗，唉，小姐你都唔好胡思亂想啦，係咁多嘅啫，唔好放棄。自己刮掘。係啦，冇錯啦。咦，咁你就了解自己，唉，我先天嗰75%都係咁做喎，想唔想多啲？一定想㗎。咁點啊？慢慢去改變自己咯。首先要改嘅係邊個？就係思維。嗱，記住下，每一個人咧一定係先有思維而後有行為嘅。我係完全唔相信咧嗰個人未經大腦就去做某些行為出嚟，一定係經過思維。不過咧，呢個思維可能係好快到0.1秒，即係等於扯火。扯火咧就快到咧都唔知用啲咩速度去計嘅，哇！好嬲就鬧。其實咧佢係經過一個思維，跟住佢先去鬧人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要改，必須要從思維開始改起，思維模式。仲有喎，我又曾經教過你哋就話，記住要學真理。唔好再聽咁多咧歪理，呢個歪理咧係可以影響你哋嘅思維模式嘅。咁好啦，如果你滿腦子都係歪理嘅話，我真係唔知，即係英文我都唔知點樣 debug 嘅。你滿腦都係蟲，係咪先？蟲嘅意思即係你個歪理。所以啦，喺我呢個天天好運同學會裏邊，學就係學真理。一方面我講真理俾你哋聽，另外一方面我就講方法俾你哋聽。咁啊，慢慢學。嗱，今日8月2號個會咧就6月9號成立，咁都未夠2個月。我擔保咧，我呢個會咧真係我覺得好值得嘅。未夠2個月，其實你哋已經學咗唔少嘢㗎啦。慢慢，我要將你哋咧慢慢咧係改變你哋嘅思維。點改變啊？係改變你哋正確嘅思維。正確嘅思維裏邊靠咩動力咧？就係真理。唔好俾，即係你一部車你唔好入啲即係低級嘅原油，一定要最少都95、97嗰啲。好啦，咁你個原油係正確嘅話，咁你個動力就行得正確咯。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就係話，首先要明白咗自己嘅命格先。唔明白問我。俾咪？師傅頭先你講咧話75%咧就係生成嘅，係就係即係咪四柱八字？係啦，冇錯啦，時辰八字。係咁，如果咧冇個時辰咧，係咁啊慘啦！咁係咪就爭緊一橛嚟啊？唔係爭啊，係我揾唔到方向啊，因為你要承認同埋咩咧？就係話
有好多命格唔同嘅時辰咧，係可以將影響你一生嘅。嗱，講句我有個朋友，佢係同周慧敏同年同月同日嘅，但係唔同時。哇！我睇下呢兩個人真係爭天講地啊！唔係外表靚唔靚嘅問題喎。嗱，靚唔靚咧？其實同遺傳有關嘅，即係大家一定要相信學命理都要信埋科學。咁人嘅樣貌確實係同遺傳有關嘅。個八字咧，只係略睇到些少嘢，一定係睇唔到一模一樣嘅面貌。好簡單啫嘛，即係等於同一個八字係兩個樣嘅，不過佢兩個人嘅八字一樣啫嘛，個相貌唔一樣，但係有共同嘅特徵，即係例如，兩個人咁巧，兩個人都眉戚戚嘅咁樣話，咦兩個人都嘴細細嘅咁樣，嗱有呢啲咁嘅共通點，確實喺八字嗰度睇到出嚟，但係唔會一模一樣嘅。嗱咁即係話咧，嗰75%咧係確定咗你人生好多嘢㗎啦。咁如果真係冇咗個時柱嗰啲資料，咁係冇咗個時柱咧，咁而家世上邊咧確實係有某些玄學嘅方法咧，可以揾到出嚟嘅。咁其中一樣就係、例如鐵板神數啦，根據你出生家庭嘅父母兄弟姊妹妻子兒女嘅生肖嚟定啦，又或者咧以你過往嘅經歷啦，最頭痛嘅就係點咧？因為時柱咧代表晚年啊。咁好啦，咁有好多人嚟核對嗰個時辰嘅時候，佢都未入晚年，有好多嘢證實唔到嘅。咁所以咧，去考核嗰個時分咧，係確實咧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咁冇辦法㗎啦。咁只有希望自己個時辰唔係咁巧嗰個所謂嘅邊界位咯。有啲時辰真係喺個邊界位㗎，子時同丑時就直頭兩回事。有啲命係咁㗎。即係你嘅意思係早一日定係遲一日㗎啦？未必就係、總之咧，相差一個時辰有權係，即係例如我哋所謂嘅重格咩格咁樣，可以即係一個時辰之內定一個高低嘅。好，唔該晒。繼續。頭先後邊嗰個舉手先。師傅，我想問下咧，咩叫願力啊？嗱，願力咧，呢個咧就係同其實宗教有講過嘅，佛家有講過，即係許個願啊。嗱，唔好立亂許願啊，一定要好認真，唔好將個願咧作兒戲嘅。我咧係咁多年嚟咧，我係親身感染過有啲人咧，後生嗰時候或者去到即係某啲關頭嗰時候，哎呀！如果俾我得到咁咧，我真係短10年命都制啊！嗰啲咧唔好隨便講依句説話，好危險㗎。到時候佢真係攞你10年命，你真係嘔血啊！你最撈尾嗰10年，好多人都已經係生活經濟自由咗啦，平穩咗啦，享緊仔女福啦，咁無端端冇咗10年，你真係後悔。後生嗰時候咁辛苦，唔要嗰10年都算啦，我大把，我仲有50年。到你去到最撈尾嗰10年嘅時候，你就知道後悔啦。嗱，所以記住啊，唔好隨便講呢句説話。好啦，跟住仲有嘅就係話嗱，如果
邊個能夠過到呢關咧，我就會食長齋啦，或者各樣大家都聽過呢啲咁嘅願嘅。我講俾你聽，真係生效嘅，你真係要做得到先好。如果有人破壞咗自己個願嘅話咧，我都可以夠膽講咧，佢真係唔會再有運行嘅啦。因為你自己整衰自己啊！嗱，嗰個願咧，我成日都睇嗰啲最新嘅醫學報告啊，最新嘅科學嗰啲發現啊咁，我暫時未睇到科學點樣去將一個願力定義出嚟，但係佢哋係承認嘅，佢哋係有個 terms 係講呢樣嘢嘅。你去抄翻，而家好方便啊！你去問 AI 得㗎啦 ，AI 實講到俾你聽咩叫願力，咩叫念力咁樣。嗱，念咧就係點咧？就係曾經有買錢母嘅人咧，我唔係教咗你哋嘅認主嘅，認主就係用念力同嗰個物件溝通，即係可以用一個神秘啲嘅名詞，即係例如通靈啊或者通念，就係點將自己嘅念力放喺嗰個物件嗰度。嗱，咁呢個就係念力啦。念咧其實咧係一個堅持嘅信念嗰個力量啊！即係成日都講我唔得，我唔準咁，呢個就係自己一定有個念喺度。跟住就係我睇咗咁多年風水，如果嗰個宅主揾我睇風水，佢都唔信嘅話咧，佢都冇加自己嘅念落嗰個風水陣嗰度咧，嗰個風水陣真係咧最多發揮到一半出嚟。其實嗰個念力咧係可以發揮喺嗰個風水陣嗰度。風水陣咧，其實咧係加強你哋嘅信念，加強你哋嘅念力。例如我成日都講過啦，有病唔好揾我先，睇咗醫生先，食咗藥先。不過之後你可以揾我嚟喺你屋企佈局，我可以將你屋企某個部分嘅磁場嘅力量擴大啲，令到咩啊？唔係我醫你，係令到你食緊嗰個藥更加有效。嗱，其實你哋有個經驗嘅就係話，點解有啲人食呢隻藥就5日得5日 OK， 有啲人2個禮拜都唔 OK。原來咧有好多人自己嘅身體有一種叫做抗藥性，跟住個屋企又有一種抗藥性喺度，唔知屋企住緊嗰個單位啊，某個擺設啊方位咧，嗰個氣場咧同自己食緊嗰個藥對沖嘅。咁即係話你食咗5日冇效，人哋食5日，哇龍精虎猛，就係嗰個氣場磁場同嗰隻藥物沖唔沖？嗱，咁記住啊嚇，咁咧就去醫病嘅風水咧，其實個目的就係咁，希望能夠喺你屋企裏邊有一個磁場可以幫助你吸收藥物，唔好同藥對沖。嗱，咁我哋老祖宗咧，其實好早已經揾咗㗎啦，就係話嗱，嗰年嗰個方向咧，嗰個磁場咧就係叫做天醫咁樣樣。咁你就一定要發揮嗰個天醫個力量去幫自己啦。咁有好多方法嘅，即係好似我公開教咗大家，一個家宅裏邊有4個財位，就係咁咯，係嘛？好多只會知道一個財位，不過咧每個財位有每個財位嘅功用，一個就愛嚟聚財嘅，賺咗錢儲埋佢。嗱，我最近嗰集都有曾經提過啦，一個10幾萬嘅人到最嬲尾到月尾都係零同埋銀行冇儲蓄嘅。嗱，就係佢個聚財能力唔夠，一個就係生財，
一個就係破財，一個就係子孫債，子孫債都係財。咁啊就係人生有4個財，我哋都要兼顧噶嘛，係咪先？我最記得我中學嗰時候成日都睇嗰啲校際咩問答遊戲比賽啊，鬥快答啦。你鬥快答係得，但係你唔好錯得多咯。錯咗要倒扣分，你就之前你答幾多都冇用。忽然間見個一路都冇乜答分攞第一名，係咪先？即係應翻我講嘅人生咧，有好多時候咧，即係扣分制嘅。你扣得越少分咧，你就自然高分。嗱，咁啊又同我另外一個哲學理念咧係吻合嘅，就係話我好強調人生嗰75% 裏邊係有上限而無下限嘅。如果你哋一路跟住我呢10幾年嘅話咧，你就知道我成日都講呢個理念㗎啦。咩叫做有上限咧？就係話咧，嗰75% 裏邊，我可以計到你最叻就係咁樣樣。我夠膽講你唔會叻過李嘉誠，但係我係完全睇唔到嗰75% 裏邊你衰成點。唔好以為今日已經，師傅我今日已經衰到貼地啊！唔會啊，仲可以再貼地啲再落18層都得啊！因為我控制唔到你點衰，我睇唔到個八字你可以點衰，點衰全部都係喺你自己掌握手上。你唔信嘅話，咪繼續再賭咯。你咪叫人，如果有人肯借1億俾你，你咪繼續賭咯。你咪繼續輸，俾多1億你都翻唔到本。就係一路沉落底，係無底深潭，冇止境嘅。嗱，呢個就係叫做冇下限。下限記住係控制喺自己手上邊，上限真係要睇天睇命。嗱，記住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喺課程嗰度講咗俾大家聽。我哋成日都講天啊天啊天，天係乜嘢？天即係天時天運。咁我哋人一定要同天人合一，先能夠有機會去改運。咁天人點樣合一？咁我喺課程嗰度咧又會教大家。不過最主要就係我講咗一樣嘢就係，記住唔好叫個天嚟合你，你一定要去合個天。個天係唔會睬你嘅，又唔會害你，但係又唔會益你。你有本事咪用我個能量咯。個天根本佢中性嘅，冇性嘅天啊，仲可以，仲要冇人性嘅。我淨係有天性嘅，個天就係有天性。你能夠發現到我嘅能量，你咪攞去用咯。唔同咧，某些鬼神個學説或者某些宗教咧，就係話：咦，我靠咗你你幫我使唔使還㗎？記住，同個天攞嘢咧係唔使還嘅，佢都唔覺得你借咗佢，你唔攞就笨啦。即係等於我係香港第一個師傅，係講俾大家聽要去曬太陽。曬太陽有咩好處？曬太陽裏邊有一種能量，我哋唔吸就笨啦。呢啲咪就係個天咯。個天唔理得我哋咁多㗎。咁有可能某個地方嗰個鐘頭嗰日嗰個紫外光好弱，咁都冇計嘅喎，都唔關個天事喎，係咪先？你有就有，冇就冇，明唔明啊 ？OK， 嚟。睇問問先，答唔答到？答到啦嚇！唔該，師傅，我想問咧，嗱，時辰八字咧係好重要啦。咁而家咧好多小朋友或者父母係為咗佢
知道係好重要咧，就揾師傅算咗命。係咁即係咁講，咁會唔會係逆天而冇行？唔會。嗱，記住一樣嘢，你能夠做得到，已經係順天啦。即係話你命中有咁嘅福氣，嗯但係嗱，跟住你要考慮喎，你有冇揾啱師傅？嗯係咪先？每個師傅嘅本事都唔同，明白即係等於唔好以為食蛋糕嚿蛋糕都咁好食先得㗎。嗯你睇下邊個做㗎嘛？呢個蛋糕啱唔啱啊？嗱，好啦，記住，即係咧，我有時候咧，我係唔相信有啲嘢就叫做逆天而行，好難逆嘅個天。嗯你要用好大嘅力量。總之就係你能夠做得出嗰件結果出咗嚟，其實都係天意。不過嗱就有分別啦。我就想問下，譬如嗱，呢個時辰係2個鐘噶嘛？咁你同一間醫院咧，從呢2個鐘咧，可能有10個小朋友出世。係啊咁呢10個係咪個命運會一樣唔嘅咧？一樣，但係有共通點。嗱，我可以講埋俾你聽，命格咧就有一個咁嘅特性。如果大家同係嗰年，咁即係話咧，你同佢係某些方面係同類，有啲嘢係相同嘅。即係話，例如，哇！今年所有屬龍個人都點咁樣，係有共通點。如果大家都係屬龍嘅人，咁啊當然啦，屬龍有睇下幾多歲個龍啦，咁就有啲乜嘢共通點啦。跟住又同年同月個相同嘅嘢又多咗，同年同月同日相同嘅嘢又多咗，年月日時都一樣又多啲，但係相同晒並不表示完全相同。記住，依個相同並不表示完全相同，佢係一定係有一個某些事情係一模一樣，但係唔係全部一樣，係有分別嘅。咁好啦，咁當然啦，咁我哋如果好科學嘅話，應該就分別喺嗰120分鐘啦，係嘛？依個咧就係6.01分，嗰個就6.02分，咁啊起碼都有120種唔同嘅病啦。咁呢個係細分。不過我可以講埋俾你聽，點解嗱未必有師傅係會承認我依個咁嘅立論？點解我成日強調八字只能夠算75%？呢個係我嘅咁多年嚟，其實咧我研究咗命學咧50年，超過50年。咁啊執業都執業咗35年。我係發現咧，如果我能夠算準到你75%，我已經好神嘅啦。我已經係夠膽講咧，真係天下無敵嘅。咁點解算到盡都係75%？嗱，嚟啦！而家咧就大家將自己嘅科學知識嘅領域攞晒出嚟。嗱，一個八字咧，原來咧係有一個叫做先天八字同埋後天八字嘅。我哋出世嗰個就係後天八字。咁先天八字咧，到而家科學都未揾到。嗱，咁啊可能呢個真係天意啦，個天唔俾我哋知。咁你話未來唔知某些年份科學能夠揾到咧，嗱咁我真係嗰時候咧真係變天啊！真係成個學説就係點咧？記住，另一個八字就係受精八字。嗱，記住嚇，不同受精嘅八字係可以同一日、同時即係同年同月同日同時同分出世嘅，啱唔啱？嗱，大家呢個都係成年人，唔怕講呢啲話題，係咪先？好啦，咁啊，原來點解同
同一分鐘都出世唔同嘅咁。哦，原來佢哋有唔同嘅受精八字，咁梗係有唔同啦。咁相差有幾多咧？唔知。總之就係唔同嘅八字啦。咁你話相差有冇3個月啊？唔出奇嘅喎。有啲早產3個月嘅喎，佢受精期2個受精期係好接近，相差1-2日，但係出世有權相差2個月嘅喎。我曾經聽過中國農村啊，係可以懷胎11個月、12個月㗎，即係奇怪。香港而家即係世界個醫學咧唔俾啊。總之咧，醫生咧就唔知咩200幾日，總之嗱，其實醫生計嗰200幾日都唔準嘅，即係大家好似共同有個公式出嚟。總之嗰日就係預產期。超過預產期之後就催生，唔俾你超過預產期嘅，同我哋改名一樣啫嘛。個父母，我首先問佢個預產期係乜嘢，咁跟住咧我就已經係知道啦。醫生只會喺預產期之前14日內同你開刀，第15日佢都唔包，因為有乜事嘅話釘牌。因為個醫生咧，佢係要解釋點解預產期15日你要開刀，除非特別原因，佢肯同你孭。冇啊，我覺得呢個胎咧有危險。咁其實即係假口供啦，係咪啊？假證供啦，係咪先？醫生唔會孭嘅，除非你識得個醫生好熟。喂，醫生，師傅話第16日前嗰個好啊，好到不得了。嗱。醒多2日我，咁個醫生梗係扮嘢過，唔得，收水啦，係咪先？咁啊醫生咧就會諗個向得醫管局交代嘅理由，因為真係要寫報告。如果萬一預產期第16日前真係出事嘅話咧，真係好慘噶，佢一世釘牌。就係咁樣樣，我越撐越遠好似。我知多咗，原來受精嗰個有機會係一個先天發展。係啊，呢個我從來我最近我從來都冇諗過。唔係啊，我最近喺 Facebook 發表咗一個咩啊？唔同啊！死到我發表咗我都唔記得咗添，即係孖生，係啦，孖生孖胎啊，孖胎可以係唔同老豆嘅。嗱，古靈精怪咧，孖胎同一時間都可以唔同老豆，連個阿媽都唔知啊！嗱。係啊，唔係確實係喺醫學上面有呢個咁嘅案例啊。我哋間廠嗰陣嘅一個上晝，即係我哋司儀，我哋司儀嘅一個上晝一個下晝咪唔同咗咯，唔同男人啊。係啊，但係分嘅個樣真係聽講。咁你驗血咪應該知咯。係其中一個男人都驗唔到，個 DNA 都唔知走咗去邊啦。因為個阿媽冇咁覺得冇咁嘅需要去驗，佢覺得係同一個男人，係咪先？係，總之就係，總之就係有可能啦。呢個世界真係古靈精怪。咁啊完全你生對龍鳳胎，但係佢另外一個仔咧就指人哋個男人啊。總之咧就好奇怪嘅，呢樣嘢真係最慘一樣嘢。如果個女人知都真係連個阿媽連個生嗰個都未知嚇，係咁啊？係咪先？好嚟，師傅點睇今年下半年嘅樓市同股市啊？好嗱，做下廣告啦。我10月3號年年都會舉行一個通勝簽名會嘅，咁啊今年咧就第3年啦。咁我已經都係 book 咗呢度咧，一定舉行㗎啦。10個
參加我都做，即係我唔會取消㗎啦。咁啊，梗係希望你哋多啲參加啦嚇。咁啊，10月3號。咁咧就係嗱，其實下半年咧，我喺某個 YouTube 平台咧都講咗㗎啦。咁啊，就係戰爭嗰方面咧，其實咧係喺最高峰咧，應該係秋天第一個月嗱就快立秋啦嚇。咁咧就應該喺丁酉月度咧已經係去到最高峰㗎啦。咁即係話下半年有機會戰場會嗰個戰勢咧會減輕，甚至乎咧會少減1個半個戰場。咁第二咧就係天災會多咗啦。咁第三咧就係我喺年頭嗰時候咧都講咧就係話今年咧表面上識睇算命嘅就係今年係丙年，梗係同個溫度啊熱度有關。中咗就係話你會發現有好多地方咧就係哇個表溫真係犀利到不得了，熱爆標。咁香港都試過真係又破紀錄嘅，但係今年個天氣咧背後有一樣嘢咧，唔係咁多人識睇，就係雨水。呢個水咧就係風帶雨嗰個水。咁好啦，又開始應驗咯喎，即係上一次嗰個巴威啊，巴威上一次嗰個風咧嚇，唔係再上一次有個威字嘅巴威係嘛？已經話咩風王啦，哇！依一個大海豚仲犀利，白海豚仲犀利，即係好似暫時被稱係今年嚿風王，仲要話咧一個捲4個，即係立晒。嗱，睇下係咪真啊？嗱，咁呢個又係應驗咗啦。咁即係話咧，下半年咧嗰個風啊，嗰個雨水，尤其是即係話呢個風會帶嚟雨水，嗰個雨災水災咧係一個明顯嚟緊嘅啦。咁跟住其實咧就係好科學嘅，就係話極熱就會出現極冷啊。咁咧同之前嗰個地球嘅高溫一路高溫咧係唔同公式咁計法嘅。我可以講俾你聽，科學家咧真係好易做嘅，買上攤就得㗎啦。開大買大，開細買細。科學家都係咁噶啦，連續幾年個冬天個熱度比平時冇咁凍咧，咁佢就話啦，地球咧未來咧個溫度咧就一路上升噶啦嚇，跟住咧就爆露，呢幾年一開始冬天冇咁熱啦嚇，你記唔記得10年8年前啲科學家成日都講噶嘛？今年個冬天有個地球嗰個熱度咧又高咗0點幾多度啦，咁啊未來成個地球如果再咁落去嘅話咧就出事啦咁。但係佢都唔明白，成個宇宙成日都變噶嘛，唔會長期跟住呢個軌跡走噶嘛。佢哋咧就一定係賭順攤嘅，開單買單，開箱買箱咁樣。嗱，咁我可以講埋俾你聽咧，就係點解我哋知道有變化？因為我哋根據60甲子嘅變化啊嘛。有一句説話，你哋成日都講嘅，變幻才是永恆，係永遠都啱嘅。呢個地球係唔會永遠都係咁嘅，唔會永遠不變嘅。點解咧？係因為地球根本都未停過。咁啊，公轉自轉，公轉自轉，咁即係代表地球係變㗎啦，秒秒鐘都喺度喐緊，有得喐，即係有得動，有得動就係有得變。嗱，咁咧記住啦，咁咧就冬天咧又會咧會更加凍啲。咁啊，好似6月份咧，美國咧喺某些天文現象，唔知美國有啲咩山咧係6月飛霜嘅，又好奇怪嘅。咁
好啦，其實咧喺我哋咁嘅角度，我哋去做預測嘅人咧，其實一啲都唔奇怪，係軌跡。因為我用一個最簡易嘅表達方式解釋俾你哋聽咧，就係因為今年個丙下邊就係個丙午年，咁啊咁巧喺個九運裏邊嗱，每60年出現一個丙午年，咁啊三元九運裏邊嘅九運咧就係第三運裏邊有一個丙午年，第六運裏邊有一個丙午年，第九運裏邊有一個丙午年。咁今年咧就係丙九運裏邊嘅丙午年，即係話180年一次嘅啫。咁呢個丙坐下係午，呢個午就係丙太陽嘅有個特性，我哋俾咗佢就叫做陽刃。陽刃咧就係極旺、極強、極霸道。咁喺我哋中國嘅哲學思想、玄學思想裏邊咧，就係物極必反。咁我自己咧就唔中意用個反字嘅，就係物極必變。咁好啦，咁即係話有好多咧極端嘅嘢咧就會變化，咁好多嘢咧就走極端。跟住呢個丙座下呢個陽刃，我哋叫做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睇我其中一集嘅話咧，我會用一個好簡易嘅説話講俾大家，就係太陽病了。太陽病了啊，出事啦！咁出咩事咧？真係唔知，係任何事情都有機會發生，因為太陽對我哋呢個地球咧管太多嘢，任何嘢都係俾呢個太陽管嘅。咁所以咧就係有好多天文嘅現象、物理上任何嘢都有權發生。咁咧就呢個咧就係我哋下半年嗰個走勢咯。咁跟住咧就係房地產咧應該即係嗱，我自己咁睇咧，就係房地產咧係應該咧係已經係到咗一個穩固期嘅。咁穩固期係可以傾向慢慢上升嘅。不過記住，世界變咗，八運同九運都係變咗。香港嘅房地產唔會好似八運咁樣升幅。唔好再諗翻轉頭嗰時，哇！想當年可以做 conference mall 都未上會就已經賣得甩嘅啦。淨係買個籌你都值幾廿萬啊！即係你入咗票攞個籌已經係可以賺錢嘅啦。咁咧跟住咧，求其去嗰度畫3個單位，都未使上會嗱，因為咧一上身咧就你又賺少好多嘅。因為咧又要俾律師費用，總之各樣，你都未搞，都未去到上身，都已經有人同你買，唔會再出現㗎啦。但係你又要咁睇喎，其實咧有好多樣嘢咧，大家唔知唔知？雖然樓價係跌咗，但係租金未跌，租金係一路升，得人驚。咁咧即係話咧，香港人佢哋對房屋嘅概念觀念咧係改變咗。咁當然有好多因素嘅，有好多咧係好合理嘅因素。其實嗰班地產佬佢哋係知嘅，即係等於香港人嘅消費模式都已經係改變咗啦。大家都知啦，中意淘下，跟住又中意過關玩。呢個就係已經係香港人嘅消費模式變咗啦。9點半夜晚就有人問你拉蘇打啦，仲要唔要嘢啦？咁我哋10點鐘關門啦。香港而家冇晒夜市，你想忽然間即係10點零鐘去食宵夜冇喎？
唔係冇，應該有嘅，實有啲嘅難揾咯。大部分都係10點鐘關門酒樓、餐廳各樣嘢，咁即係話消費模式變咗即係時間變咗啦，時代變咗啦，時勢變咗啦。咁我哋一定要隨住呢個時勢轉變，跟住嚟一個轉化，所有嘢都已經轉化咗啦。咁你再講有好多嘢咧，其實已經一路轉化到我哋算命嘅一定要識點樣去應接呢個轉化。咁第一個轉化你哋都應該贊同㗎啦，就係咧出生人口低咗，但係養小動物嘅即係多咗。咁原來咧喺命學上邊係相通嘅，唔生開嚟養狗養貓咧，其實係相通嘅。佢數字少咗啫，貓狗多咗，咁就係轉化咗啦，係咪先？咁好啦，我記得我曾經都講過一個即係現象嘅就係咧，地球上邊咧一路轉化咧，就係女權高咗，女人嘅地位高咗，女人揾錢嘅能力同埋數字又高咗，但係生育少咗。其實有關嘅喎，可以講埋俾你聽啊。可能唔講你唔知啊，原來女人越生得多越蠢嘅，你唔信啊？係啊，真係㗎嗱，你冇經驗，阿媽有經驗，阿媽生得你出，係咪先？真係㗎，女人生得越多，真係會蠢嘅。咁好啦，咁但係個時代轉化，女人越嚟越聰明喎，咁咪真係生少啲，即係變相會生少咗啦。咁好啦，咁佢女性生育嘅能力轉化咗去乜嘢啊？轉化咗去生財咯，食神就會生財。咁所以咧，女性生財嘅力量能量高咗，揾多咗錢啦。嗱，呢個就係一個合理嘅轉化，我哋叫做轉化。咁最現實嘅同埋最貼切，我有時候都真係唔知道點樣去解釋，就係古時男女結合就係叫做結婚啦。而家唔使嘅，而家係拍拖係必經階段要結合，你唔結合我就唔同你拍拖，係咪？咁好啦，咁你點睇啊？古時話，喂，師傅佢結合過咁多次，佢係咪等於結合咗？係咪結咗30次婚啊？我曾經同拍過6次拖，咁係咪代表佢結咗6次婚啊？每次甩拖係當一次離婚啊？係咪？嗱，呢啲咪就係社會個轉化，成個即係成個地球嘅轉化。有好多嘢咧，我哋慢慢都要去參透。OK， 嗱，咁咧就休息5分鐘，好唔好？好。